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咁咧我哋好開心嘅禮拜日又一齊咧去讚美，一齊敬拜，一齊去聽上帝嘅話語。咁咧今日咧我同大家分享嘅一個題目係誰是好牧人。咁呢一段咧，大家咧如果返教會一定嘅長度咧，對一段嘅經文咧一定都唔會陌生嘅。咁咧就係約翰福音第10章11節到第18節啊。咁咧雖然好熟，咁咧呢段經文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啊。不過咧唔知大家識唔識背？咁啊唔識背咧就起碼一齊讀啦，好嗎？啊，我哋由11節到第18節呢8節嘅經文。我是好牧人，好牧人為羊捨命。若是僱工，不是牧人，羊也不是他自己的。他看見狼來，就撇下羊逃走。狼抓住羊，趕散了羊群。僱工逃走，因他是僱工，並不顧念羊。我是好牧人，我認識我的羊，我的羊也認識我，正如父認識我，我也認識父一樣。並且我為羊捨命。我另外有羊，不是這圈裏的，我必須領他們來，他們也要聽我的聲音，並且要合成一群，歸一個牧人了。我父愛我，因我將命捨去，好再取回來。沒有人奪我的命去，是我自己捨的。我有權柄捨了，也有權柄取回來。這是我從我父所受的命令。係咪好熟呢？但可能你話麻麻地啫喎咁點解呢？咁因為呢段經文呢，好多時呢就喺按立牧師嘅時候會讀嘅。咁大家呢，因為喺呢度唔係好多次按立牧師嚇，所以大家可能都唔係參加過好多按立牧師嘅典禮啊，所以對呢段經文呢，可能唔係話好經常有機會讀。咁但你都應該明白點解會讀呢段經文係嘛？喺呢個牧師按立嘅時候，因為就咁睇呢段經文呢，好似係講緊我哋對牧者嘅期望。乜嘢先係一個好嘅牧者呢？咁呢度呢，就梗係提咗有好幾個嘅特點啦，包括咗要捨命啦，包括咗呢要去認識嗰啲羊啦咁另一啲機會係會讀呢段經文嘅係咩呢？咁就係牧者嘅安息禮拜啊！咁我估大家咁後生都唔方參加過好多牧師嘅安息禮拜㗎啦，係咪？就唔似我㗎，係咪？咁所以咧，大家亦都未必經常會讀。咁當然咧，安息禮拜同按立禮就好唔一樣啦，係咪？因為咧，按立禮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對嗰啲牧師嘅期望，點樣為之一個好牧人啊？你要好好地做啊！咁你做到咩地步先係好牧人啊？咁做到你冇命嘅時候咯，係嘛？捨命啊嘛，係嘛？咁冇命啦，咁安息禮拜啦，係嘛？咁尤其咧安息禮拜嗰時已經你人生結束啦，就翻轉頭睇下你咪好牧人咯你有冇做到冇命啊？你有冇真係認識你嘅羊啊？咁大家知道我咁老，我梗係參加好多呢個牧師安息禮拜啦，係嘛？有老嘅，有年輕嘅當我哋教會大概咧20年前連續嘅有2個好年輕嘅牧者即係唔夠40歲嗰啲啦就離開世界啦2位都係患咗呢個癌症。咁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讀呢段經文嘅時候，有時都紀念起我哋一啲過去嘅同工特別呢2位年青人。嗰陣時我參加嘅時候我都係得40歲到啫嗰陣時咁咧就感受好深覺得自己都未係好牧人因為都未曾做到冇命。你睇我2個同工做到 cancer 啦冇命啊咁啲咁嘅諗法。但其實呢段經文係咪真係咁講咁樣嘅信息咧？係咪真係就係對牧師嘅期望咧？或者牧師咪真係做到冇命咁先係好牧者咧？
其實經文裏面，我哋的確要思考一開始佢所講嘅11節話：我是好牧人，好牧人為羊捨命。呢度都好明顯講到一個好牧人嘅定義喎。第一句就已經話咗，好牧人係要為羊捨命嘅喎。咁但係留心啊，點解好牧人會為羊捨命呢？係咪做到咧又唔瞓啊？做到咧總言之，都病咗咧都唔去睇醫生啊，都繼續做啊，死做爛做咁呢？唔係，原來呢最重要一個嘅對比係乜嘢？係講僱工同埋牧人嘅分別。僱工即係打工嗰啲啦，係咪？咁大家知道咧，我哋喺香港，包括喺元朗咧，都唔方見到好多羊嘅，係咪？聽講以前有啲尼泊爾嘅兄弟喺呢頭住嘅時候，聽講有啲尼泊爾人，因為佢都養慣羊啊嚇，所以喺元朗區都養啲羊都唔頂。咁我都係聽嘅啫，唔知你有冇見過啦嚇。咁大家去尼泊爾，大家見到啲羊係咪？呢度咪有人去尼泊爾有冇見到啲羊㗎嚇？因為嗰度太凍啦嚇，唔怕啲羊唔怕凍㗎係咪？咁啊，但嗰啲咧僱工，因為咧，如果你有好多羊嘅話咧，你嗰個牧羊人咧都搞唔掂啊！一家大細出動晒嚇，就會請一啲即係打工嘅人。咁喺嗰啲羊群嘅牧養嘅呢個經驗裏面咧，個差異咧，邊個係牧人，邊個係打工嘅咧？平時又唔知嘅，大家一樣喺度睇下啲羊啊，係嘛？帶羊飲水啊，或者食草啊，或者割羊毛啊嚇，都係差唔多啫。幾時先能夠分別出嚟啊？有危機嘅時候，原來最大危機當然看羊嘅就係狼來了啊嘛！我哋細個都聽啲故事啦，係咪？而家都仲有講噶嘛，係咪？哇！狼嚟嘅時候會發生咩事啊？一睇就知道邊個係嚟打工嘅，邊個係真正嘅主人，或者嗰個真正嘅牧羊人呢？就有啲打工嗰啲一見到危機嚟到，哇！你咪預我哋打工嘅啫喎，係嘛？狼嚟咗啊！哇！佢食羊唔好食埋我就得啦，係嘛？咁所以好容易分嘅。哇！嗰啲即刻劈低啲羊就走人啦。但係牧羊人唔係，牧羊人好似大衛咁，大家知道大衛最出名嘅故事，梗係打死嗰個巨人哥利亞啦，係咪啊？咁但係點解佢能夠打死嗰個巨人哥利亞咧？大家知唔知啊？其中一樣就係好似小李飛刀咁啊嘛，係嘛？練得一身好本領啊！佢喺邊度練翻嚟噶？就係做牧羊人嘅時候練翻嚟嘅。佢話咧，佢喺度當佢走去同呢個掃羅王話：冇人敢出去同佢打咩？我出去咁。掃羅王見到僆仔嚟嘅啫，你點打啊你啊？不過冇人肯出打啦，係咪？起碼你啲勇氣可嘉啊，係嘛？起碼都令啲以色列人冇晒面啊！你嗌你邊個夠膽出嚟？邊個夠膽出嚟？咩人都冇出。諗啊，有個僆仔總好過乜嘢人都冇啊！咁再嗌落去，成個軍隊崩潰㗎啦！咁咁好，俾件最靚嘅盔甲俾你着。點知佢着咗龍袍都唔似太子，係嘛？根本着唔到。我唔使着，我唔使着。佢話我平時喺呢個牧羊嘅時候，嗰啲豺狼嚟到，我同佢搏鬥㗎嘛。嗰啲獅子嚟到點啊？我一樣打低佢嘅。我使乜怕？萬軍嘅耶和華同我哋一齊，我唔需要呢啲咁嘅軍裝，我唔需要拿一把咩刀啊！我淨係揀幾粒石仔啊，就掂㗎啦咁。原來今日大衛同嗰啲受正規訓練嘅軍人嘅分別喺邊度啫？正正佢就唔係靠嗰啲盔甲嘅，佢唔係靠把劍有幾重幾利嘅。佢一方面佢嘅心態裏邊好清楚知道。佢依靠嘅唔係呢啲嘢，依靠嘅係萬軍嘅耶和華。第二，佢又唔係淨係話，我淨係信啊，我有經驗㗎。你睇唔起我啲經驗啊？我有掟石仔嘅經驗啊！掟石仔有咩用啊？雕蟲小技係嘛？唔係啊！當佢哋有種嘅勇氣，加埋呢個掟石仔掟得咁準，係因為平時嘅練習啊嘛。你無端端嗰日就一掟咁啊，聖靈就感動嗰陣時就掟中嗰個哥利亞，你估
佢有練習噶，佢平時有好多操練，好多心機喺度噶。今日所以大家唔好睇唔起大家自己今日有嘅興趣啊，或者啲本事啊，我做蛋撻做得好叻啊咁，乜鬼用啊咁，我買到就一啦咁啊，或者你話咧嚇，我打機打得好叻啊咁嚇，你話阿媽成日鬧我啊咁大多都係唔好嘅係嘛？但打擊可能都係個手都靈活好多噶嘛。我哋知道好多我哋平時總言之唔好沉溺喺嗰度，每一樣嘅興趣，每一樣嘅技能，原來嗰樣嘢本身當上你要用嘅時候，就可以被上帝所使用。所以大衛呢一個牧羊嘅小孩，佢就喺呢一個嘅獅子嚟嘅時候，豺狼嚟嘅時候，顯出佢唔係僱工，因為佢願意同呢啲獅子、豺狼呢啲要食佢嘅羊嘅呢啲嘅敵人，呢啲嘅兇狠嘅罪惡嘅權勢，就好似個歌利亞一樣，佢同嗰啲軍人最大不一樣，就嗰班人諗住靠係我裝備，我夠大隻。哎呀，點樣望到個歌利亞？冇得揮啦！講高大唔夠人哋大，講大隻唔夠人大隻，把劍一睇不成比例，打咩啊？冇得打，冇人敢追。偏偏大衛就係非典型嘅一個軍人，都唔係正規軍嚟嘅，但係佢就靠住佢上帝嘅呢種信靠，憑住佢因為憑呢個倚靠上帝嘅勇氣，再憑住佢平日嗰種嘅操練，對住呢個歌利亞出嚟嘅時候，當佢罵戰嘅時候，佢話我靠嘅係萬軍嘅耶和華，你靠嘅係你嘅盔甲、你嘅體型、你把刀、你把劍。結果大衛打贏咗歌利亞。呢一個牧人嘅典範，就係原來佢不怕呢啲不同嘅勢力，佢不怕呢啲嘅生命嘅危險，佢有所依靠。一個好牧人同埋僱工嘅差異，唔係只係呢個係打工嘅，呢個係牧羊人呢種身份啊。因為今日我哋都唔一定話啲打工啲唔好嘅，有啲打工嘅都好好嘅。今日我哋知道咧，喺我哋嘅好多故事裏面都有嘅。有啲嘅家傭啊，以前嘅或者今日就算有啲菲傭啊，有啲好似好曳嘅，一樣都好好嘅，好愛錫佢屋企佢都照顧個小朋友嘅。我哋今日知道啲消防員、有啲警察，佢哋一樣會為到嗰個唔識得嘅為咗救火或者沙士嘅時候，嗰啲醫生護士，佢哋都係好似係返工咁簡單咩？唔係啊！如果你淨係打份工嘅話，包括老師，我哋都知道你唔係淨係打份工啊！你救嘅唔係淨係救火啊！你要救人啊！你唔係淨係教書啊！你要教人啊！因此呢一段嘅經文其實裏面唔係只係表面嘅好冇人為人捨命僱工嗰啲唔掂嘅打份工鬆人，特別喺我哋97嘅時候，有好多嘅牧師傳道咧都移民，咁嗰陣時咧好多教會咧就冇咗牧者啦，咁咧就好唔開心，咁就話呢班人睇僱工嚟嘅97嚟啦就驚啊，就鬆人啦呢啲唔係好牧人咁咧我啱啱嗰陣時咧就喺英國讀完書翻香港，嗰啲朋友又啱討論緊移民，咁我喂點搞錯啊？我翻嚟你就走啊咁啊！佢話梗係啊，盧洪光你知唔知啊？而家走係唔使解釋嘅喎你唔好問我點解喎，你翻嚟先要講理由啊咁啊！哇有啲咁嘅事啊驚唔得啊！面對住97，面對住中國現代歷史，面對住各種文化大革命，嗰種嘅恐怖，嗰種嘅污穢，嗰種嘅傷痛，哇！好多人走。咁但係我咧，雖然我係大好友，所以我嗰時翻嚟但我都唔會責備呢啲牧者嘅。你班信徒走就冇人話你嘅，牧者走就唔掂嘅。你又咁驚？你唔係信靠上帝嘅咩？即係牧者唔係人嚟嘅咩？佢唔驚得㗎而家？
所以今日我哋知道呢段經文令我哋好多嘅思考。一方面的確，無論你係信徒，你係牧師，其實呢度所講我是好牧人嗰個我係邊個啊？嗰係邊個嚟㗎？邊個啊？你好似冇乜信心答咁啊？邊個啊？係啊，大聲啲得㗎嘛？邊個？係咯，係耶穌啊！今日我哋的確，原來我哋今日嘅大牧者唔係牧師，唔係傳道，唔係區長，唔係執事，而係耶穌自己。今日我哋邊有資格做呢一個所謂牧羊人或者呢個牧者啊？雖然我做咗牧師做咗30幾年啊，我哋知道今日我哋做牧師啊，唔係因為我係牧者，我係牧羊人，我係被上帝所呼召。好似約翰福音最尾嗰章21章嘅時候，當耶穌復活啦，嗰班門徒雖然見過復活嘅主，但耶穌跟住就走咗，好失落，都唔知做咩好。所以21章就話佢哋，我哋去打魚去咁。彼得話，咁我哋話我們也去咁啊，咁啊去咗打魚，重操故業。點知就係佢咁迷惘失落，好似翻轉頭重操故業嘅時候，耶穌再一次喺呢個提比利亞海邊，即係加利利海邊，向佢哋相遇。原來耶穌都識煮早餐嘅。耶穌喺復活之後一樣都食嘢嘅，但喺嗰個時刻就問西門彼得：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啊？3次嘅問彼得。3次嘅彼得都話：主啊，你知道我愛你。耶穌就將呢個牧養、餵養，無論係小羊大羊嘅權柄同責任俾佢。你牧養我嘅羊，你餵養我嘅小羊，你餵養我嘅羊。3次確認，因為原來根本我哋每一個人都係羊嚟嘅，牧師又好，執事又好，每一個信徒好，我哋大家都係羊。只有一位嘅牧羊人，就係耶穌自己。或者用舊約嚟講，邊個係我哋嘅牧者？邊個係我哋牧者？又咁細聲嘅？咪冇唔識讀詩篇23篇嘅咩嚇？你咪成日都讀嘅咩嚇？你睇下，我而家冇乜呢個死音嘅幽谷，所以我就唔讀噶啦。我係去到死音幽谷先讀嘅咁啊。耶和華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我是好牧人，好牧人為羊捨命。呢度所講嘅牧者係耶和華，係耶穌自己。我哋冚唪唥都係羊嚟嘅啫，但係我哋係羊，而竟然主耶穌為我哋捨命。我哋只係啲唔係咩咁叻嘅人，唔係啲咁好嘅羊。但係耶穌竟然為我哋捨命，呢一樣嘢令到我哋成為咗主耶穌嘅羊。而更加重要嘅，原來主耶穌嘅愛唔係只係停喺一個我愛你，你被我愛。唔係耶和華係我嘅牧者，我必不致缺乏，因為我成日都想喺耶和華度攞啲嘢。其實呢度所講嘅係講到你人生當中係冇嘢可以依靠嘅。我哋嘅生命根本係一撇泥嚟嘅啫，但係就係因為耶和華嘅愛，佢帶領我哋青草地、溪水旁、美麗嘅地方。但係人生裏面不如意事常八九啊！原來耶和華唔係淨係帶你去青草地、溪水旁，耶和華帶你係要行過死蔭嘅幽谷，也不怕遭害。因為主與我哋同在，我哋今日嚟到呢度敬拜讚美，聽上帝嘅話語，唔係只係為咗呢個零兩個鐘頭，係為咗我哋成個禮拜嘅7日裏面，我哋一生嘅路程嘅裏面，原來我哋喺任何嘅境況，無論係青草地、溪水旁，無論係死蔭嘅幽谷，原來我哋都有把握，我哋都有信心，我哋有信靠。因為耶和華係我嘅牧者，我就喺呢一個青草地、溪水旁、死蔭幽谷當中，我都冇缺乏，因為佢與我同在。
而呢個同在去到新約嘅時候，梗係話俾我哋聽，耶穌出世嘅時候，馬太福音就係講佢叫咩名啊？以馬內利。以馬內利係咩意思啊？神與我哋同在。到到馬太福音28章，耶穌要升天，要離開佢嘅門徒啦。佢最後所講嘅，天上地下權柄都喺我手中，所以你哋要去，使萬民做我嘅門徒，並且奉我嘅名，聖父聖子聖靈，為佢哋施洗，凡我所教導嘅，都教導佢去遵守。跟住一句話咩啊？我就與你哋同在，直到世界嘅終結。原來主與我哋同在，由詩篇23篇嘅應許，去到呢一個嘅馬太福音耶穌嘅出生，到耶穌離開呢個地球呢個世界物質嘅世界嘅時候，都強調主與我哋同在。呢個嘅牧者就係耶和華，呢個牧者就係耶穌自己。今日我哋要好清楚捉得好緊。咁啊，如果唔係咧，好似我哋啲牧師咁咧，就好危險嘅。成日都以為自己係牧羊人，成日人弟兄姊妹又以為我哋係牧羊人。咁啊，有咩唔好啊？唔好就我唔係啊嘛，根本耶和華先係啊嘛。你當咗我係啊嘛？你以為盧龍光係你嘅牧者，你就不致缺乏啊？梗係唔係啦，係咪？我成日提醒我弟兄姊妹，盧龍光你牧者你很多缺乏㗎，知唔知啊？劉金聖牧師唔喺度啊，而家你以為你就不致缺乏啊？有好多缺乏嘅。問題就今日我哋有最重要嘅，每一弟兄姊妹，我哋嘅傳道人，我哋嘅區長，我哋嘅牧師，我哋大家都係一齊仰望緊耶和華係我哋嘅牧者啊！我哋要接受嘅牧養嘅捨命嘅係耶穌呢個好牧人啊！當我以為自己係牧羊人嘅時候，我係僭越咗上帝嘅榮耀，僭越咗上帝嘅位置啊！好危險啊！我當咗我自己係耶和華，當咗自己係耶穌啊！弟兄姊妹又唔好害啊劉牧師啊！你咪當咗佢係耶和華先得㗎。所以咧，我時時都好中意嚟錦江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今日喺我哋教會模式裏邊咧，喺香港咧，大致上嚟講咧有兩類。一類咧就好多牧師嘅嗰個禮拜堂，譬如香港而家咧超過1000人嘅教會咧，喺禮拜堂咧，起碼都有30幾間、40間。但有好多嘅呢一類嘅教會咧，譬如有啲5、6千人嘅，佢嘅牧師或者傳道人有60、70個咁多。咁就有一啲嘅教會咧，2000人、3000人、5000人，佢都係得10個到嘅傳道人同埋牧師嘅。差異喺邊度咧？就因為好容易就將呢啲所謂專職啊，我唔叫佢專業啊，專業好危險啊，因為專業係排斥啲非專業噶嘛。佢只係專職啫，好依賴啲專職嘅牧者，即係啲傳道人啊、牧師，係聘請翻嚟嘅，係用薪水嚟支持佢哋嘅生活嘅，咁樣冇錯嘅。不過咧，就擺咗呢啲好專職嘅牧者咧，成為成個教會牧養嘅核心。但係好似錦江啊，有啲其他嘅，唔係。你哋而家好似都得3個牧師，1個退休牧師啫嘛。因為點解啊？因為每次嚟到企喺台上面嗰啲，好少可見到係牧師企喺台上，除咗而家講道嘅時候。你哋嘅敬拜，你嘅領導，係啲弟兄姊妹喺度參與緊嘅，有弟兄姊妹喺度領導緊嘅，我哋區長執事喺度牧養緊弟兄姊妹。因為今日我哋所相信嘅，就唔係原來只係專職嗰啲先係牧者，而係每一個信徒，只要你回應主耶穌問你，你係咪愛我比一切更深啊？你點答啊？你點答啊？你會點答啊？你會點答啊？你會點答啊？你愛我比這些更深啊？當主耶穌問你嘅時候，你唔好答俾我聽啊！
你嘅心裏面會點樣向主耶穌呢句説話答啊？你每日耶穌淨係問西門彼得啊？耶穌問你哋每一個人啊，你咪愛主耶穌基督比一切更多啊？你咪要愛主耶穌比你嘅父母、兄弟姊妹、妻子或者丈夫或者兒女，甚至你自己生命更多啊？如果你嘅心裏面願意回答話，主啊，你知道我愛你，主耶穌就話，你牧養我嘅羊，你餵養我嘅羊，你餵養我嘅小羊。原來今日呢一段嘅經文好強調我係好牧人，呢個我係耶穌自己嚟嘅。但係耶穌自己最重要嘅係為我哋立下咗一個榜樣。我哋不配，我哋係羊嚟嘅啫，但係竟然可以接受牧養嘅權柄同埋責任。我哋今日叫牧師，我係牧者，唔係因為我被按立，一個就算按咗立嘅牧師又點啫？如果冇一個愛主比一切更多嘅呢種嘅心懷，呢種生命嘅態度，佢根本唔可能係做一個牧者。而主耶穌呢度所講嘅，佢為羊捨命，唔係叫我哋做到冇命。因為咧，如果大家仲記得第17節、18節嗰度寫話，佢話今日我係會冇命啊，因為係父愛我，將我嘅命捨去，捨去之後點啊？原來再取回來嘅喎。有啲牧師死咗翻唔到轉頭噶嘛，因為大家知道而家呢段時間係咩時期啊？喺教會嘅年曆裏面，大家知唔知？呢個叫做唔係將臨期啊，呢個復活期啊！我哋啱啱4月初先慶祝耶穌復活啫嘛，係咪啊？耶穌仍然在地上嘅嗰40日，我哋啱啱就係淨係耶穌嘅復活期，就係呢一段嘅時期，耶穌到處遇佢嘅門徒，包括咗彼得，包括咗多疑嘅多馬，包括咗重操故業嗰班門徒，去咗提比利亞海邊喺度重新打魚嘅。我哋今日你嘅生命當中有冇與主耶穌基督相遇啊？因為我知好多活動係揾食，參加教會嘅各式各樣咁多精彩嘅節目，你有冇與呢個復活嘅主相遇啊？喺你嘅生活當中，究竟佢係邊個？當佢問你，你愛我比這更深嗎嘅時候，你點樣回答佢啊？呢一位嘅主愛我哋呢班嘅罪人，而竟然願意死喺十字架上面嘅，係你不可愛，呢劈泥嚟嘅啫。但主耶穌竟然愛你，愛到咁嘅地步，你有冇回應佢愛啊？而佢唔係淨係一個人咁簡單，雖然佢喺釘十字架死復活之前，佢同你同我一樣嘅一個10月懷胎嘅人，佢會笑，佢會喊，佢會肚餓，佢會發脾氣，佢會死嘅。但佢唔係淨係死就結束咗佢嘅生命，正正因為佢將佢條命可以取回來，佢從死人中復活嘅時候，冇任何權勢可以奪咗佢嘅命，係佢願意去捨棄嘅。而佢有權柄捨棄，就好似18節度所講嘅，佢有權柄取回來。今日我哋所敬拜呢個主，唔單止係天地萬物嘅主，高高在天上，而係道成肉身嚟到我哋當中，就係100%一個好似你同我一樣咁樣嘅人。但係因為佢勝過死亡，以致我哋可以跟從佢，可以有榜樣。原來主耶穌能夠做嘅嘢，我哋同樣有呢種權柄去做。而最重要嘅，唔係只係叫風浪停止，唔係只係我哋淨係唱嘅詩歌水變為酒，因為我唔係幾得嘅嚇。但係原來佢可以嘅係乜嘢？係好似佢一樣嘅為羊去捨命嘅時候，我哋願將你生命獻上俾主嘅時候，喺主嘅手中，我哋就可以餵養同我哋一樣嘅羊，餵養屬於主嘅羊。我哋竟然可以扮演牧者嘅角色，我係羊，但可以做牧羊人嘅嘢，我冇變咗做牧羊人，我都係羊嚟嘅啫。但係我竟然可以跟從耶穌去牧養佢嘅羊。
所以牧養嘅時候，的確，我哋係咪忠心㗎？我哋呢個打工仔嚟㗎咋？喂，我係義工嚟㗎，牧師唔好叫我做咁多嘢喎，你又出糧㗎喎。我唔中意嘅時候，我唔做㗎；我唔開心，我唔做㗎啦。返工就冇辦法咋。我係義工嚟嘅啫嘛。你唔係一個打工嘅牧師，都唔係打工嘅。打工嘅牧師就冇得做嘅。今日你同埋我都一樣，都係上帝養活我哋嘅，好似嗰啲麻雀咁，好似百花咁。原來今日喺教會當中，我哋專職嘅同工攞個薪水唔係你嘅錢嚟嘅，係上帝嘅錢嚟嘅。你唔係我啱擺落個奉獻箱，擺咗咪你嘅咯？今日我哋有呢種好清楚，同呢個社會嘅觀念好唔一樣嘅諗法啊！如果唔係嘅話，呢度就唔係上帝嘅家，只係呢個人類社會嘅家。我哋呢一度就唔係邊個係牧羊人，因為只有主耶穌先係好嘅牧人，只有耶和華喺我哋嘅牧人，我哋所有人都係羊嚟嘅。我哋今日要面對嘅只係話，我哋竟然咁不配，主耶穌竟然都將牧羊嘅責任同埋權柄俾我哋，以致我哋可以一齊去用我哋嘅生命去牧養其他人嘅生命。我哋好重要嘅彼此嘅牧養，我哋願意彼此嘅將我哋生命拎出嚟，唔係一個僱工。你冇義工就話，我連僱工都唔係，我只係義工嚟嘅啫。你冚唪唥都係主買贖翻嚟嘅，你嘅身份就係一個被主耶穌授權嘅羊，去牧養佢嘅羊。你用生命去牧養，唔係只係話，我哋做下嘢啫，我哋侍奉緊啫，係一個生命嘅侍奉嚟噶，係呢條命出嚟嘅侍奉嚟噶。因為主耶穌愛我哋到種地步，為我哋捨命啊！跟住第二段嘅經文喺呢一個14節，14節佢又再一次提，我是好牧人。呢個係耶穌啊，但係我哋原來可以學佢嘅，學佢嘅捨命，學佢將生命嘅獻上。而第二度呢度講咩呢？我認識我嘅羊，我嘅羊也認識我，正如父認識我，我也認識父一樣，並且我為羊捨命。唔單止再一次提起，原來呢一個牧養嘅權柄同埋核心，就係用條命去牧養。無論你係乜嘢嘅一位身份，你只要你係個信徒，你係唔係區長，咩都唔緊要。我哋大家都係主嘅羊。但只要你願意回應主，話你愛佢比一切更深嘅時候，你就已經係有牧者嘅職責，你有牧者嘅權柄，你就要用你條生命去牧養。而且佢仲話你要認識我嘅羊。我唔知大家咁多人坐喺度，你識唔識㗎？識唔識啊？後邊都唔識啫，隔離都識唔識啊？唔識啊？如果你唔識，你問下隔離嗰個邊個嚟㗎？俾你十秒嚇。你望一望嗰個咪真係唔識啊？嗱，邊個話我冚唪唥我識晒前後左右我都識嘅？舉手睇。前後左右啊，咪淨係隔離啊？做咩？後邊嗰啲唔當佢係人嚟㗎？唔當佢係弟兄姊妹啊？因為咁少人舉㗎，我知啊，你係識隔離嗰個啊嘛，唔係又唔鬼坐埋去啦，係咪？後邊嗰個咧，望下後邊嗰個，大家都望後邊，即係望到大家個頭殼枕嘅啫喎嚇。其實今日大家知道，你都唔係睇戲啊，以前係戲院嚟嘅。你哋呢度係個家嚟㗎，我哋認唔認識㗎？咁大聲識啊？邊個？你啊？咁叻啊？佢叫咩名？佢邊度鄉下？嗱，你唔識啊？問佢邊個鄉下？佢中意食啲咩？佢最中意嘅經文係邊段啊？嗱。唔識啊，係咪啊？今日你要識就問佢，嗨，打個招呼咁叫識啊？生命嘅交往啊，呢個係生命嘅家嚟㗎，生命嘅群體嚟㗎。認識呢個字啊，喺聖經當中咧好深㗎。
咪就嗨咁啊？唔係啊！當呢個亞當夏娃上帝創造嘅時候，佢話佢哋要認識佢，認識佢只有生命嘅結連啊！當主耶穌話我認識你，當彼得喺嗰個耶穌被捉拿嘅個院子被人哋審查嘅時候，佢又話膽粗粗，去到邊個都跟住你嘅，都算佢唔錯，佢都跟到去嗰度。點知有一個僕人行過問：咦，你咪會識佢嘅？我唔識佢，我唔識佢。耶穌望住佢，得你今日有啲朋友去到咩地步？出咗事嘅時候咧，我唔識佢。我記得我哋以前有一個學生係律師嚟嘅，就喺夜間嗰啲課程，係咯，佢犯咗事，入咗赤柱。咁我同個副院長去探佢，探佢嘅時候見到佢，佢話牧師你做乜嚟探我？咁我梗係唔抵話，我識你啊嘛咁。因為我仍然認你係我嘅學生啊，你坐咗監，我仍然認你學生。我話因為我不以你為恥，你係犯咗罪㗎，佢係犯咗事㗎，係犯咗法嘅。但係我憑咩嘢要去評斷佢呢？佢同我都係罪人，我都犯過法㗎，不過冇俾人拉到啊，包括成日都超速。今日我哋知道認識一個人，咪就我識你啊！或者今日我哋好似玩嘅時候，我唔識你喎，我同你好熟啊而家。其實我哋知道，如果喺好似我淨係所講嗰啲咁危機嘅情況底下，好似彼得，我唔識佢，耶穌幾傷心啊！耶穌嘅心係咪會碎咗？但耶穌冇放棄佢。認識係一種生命嘅認識。我哋今日有弟兄姊妹有難處嘅時候，你知唔知㗎？我哋牧師做咗30幾年，最痛心嘅就係，當我後來先發現某一個會友好熟嘅，個禮拜都翻嚟嘅。哎呀，原來佢離婚啊！我今日唔知佢兩公婆原來去到咩地步。喂，我聽到，哇！佢原來只係想個仔出人頭地賺錢嘅啫，完全唔考慮我哋今日基督教信仰所講嘅使命嘅。原來佢成日都翻嚟，我完全唔知道佢嘅價值觀係點，我唔知佢人生觀係點嘅。咩叫認識？有生命嘅認識，包括佢最愛嘅經文係乜嘢啊？佢人生裏面最大嘅期望係乜嘢啊？佢最失敗嘅嘢，佢最唔敢話俾人聽嘅嘢，佢最傷痛嘅嘢係乜嘢啊？你認唔認識啊？主耶穌話認識我哋。當然你話我陣間就捉住我隔離問你最傷心係咩啊？你最唔中意係咩嘢嚇？快話俾我知咁啊！梗係唔係啦？係咪？人哋點解要話俾你知啊？我點解要俾你認識啊？你知有本書叫做《我為什麼不敢告訴你我是誰》，咁長嘅書名我到而家都記得。我為什麼不敢告訴你我是誰？因為我唔信得過你啊嘛。我點知我講俾你聽之後，你會唔會做廣播公司幫我周圍唱啊？所以我好驚嗰啲祈禱會嗰啲代禱事項啊！哇！人哋講咗代禱之後，佢就周圍叫人其他人代禱啊！喂，我叫你幫我代禱啊！我叫你話俾人聽幫我代禱啊！而家哇，代禱原來係喇叭筒嚟㗎，邊敢話俾你聽啊？原來認識咁簡單啊！認識有心啊，認識有信任啊，認識有接納啊，然後先真正嘅代禱啊！所以好牧人當然係耶穌啦，但係我哋今日竟然特別喺呢一個錦江，我哋係靠弟兄姊妹，我哋相信弟兄姊妹每一個都係牧者，每一個都願意愛主比一切更深嘅時候，我哋嘅教會先成為真正屬靈嘅家，一個生命嘅家，我哋先係真嘅彼此認識、彼此牧養，而且最重要嘅喺16節嗰度話，你估淨係牧養我哋喺呢度坐喺度嘅人啊？你估淨係你牧養啲識嘅人啊？喺馬路度，喺其他嘅喺呢個社會裏邊，我哋每日遇到最多嘅係咩人啊？陌生人啊嘛，即係我唔識啊嘛，我同佢冇關係，佢又有咗事啊，對唔住，行開啲，咪揦屎上身啊！
今日係啊，一般人都係咁，但耶穌唔係啊。所以你話俾我聽，唔單佢認識我哋，我哋認識佢啊，就唔係嗰啲唔認識嘅冇關係啊，唔係。16節話：我另外有羊啊，不是這圈裏的，我必須領他們來，他們聽我的聲音，並且合成一群，歸一個牧人了。你以為圈外嗰啲唔係主嘅羊啊？嗰啲陌生人唔關我哋嘅事㗎。你仲記得耶穌講個好撒瑪利亞比喻嘛？嗰個被打傷嘅人係唔識嘅人，嗰個祭司咪鬆人咯，嗰個利未人行過咪又係走鬼咗咯。唯有嗰個撒瑪利亞人係唔識嘅，甚至係猶太人嘅仇人，睇唔起嘅，竟然去倒油喺佢身上，將佢扶上自己嘅牲口，帶佢去旅店，幫佢俾錢，仲話如果佢唔夠，佢翻嚟嘅時候再為佢俾。但係呢樣嘢同永生有關嘅。你點樣面對陌生人？你點樣去認識陌生人？你點樣將陌生人都成為咗你嘅鄰舍？原來同永生有關嘅。亦今日主耶穌話俾你聽嘅，好多人我咪需要傳福音啦，我要報道啦。嗰班係咪都成為你報道嘅對象？佢咪人嚟噶？佢咪主嘅羊嚟噶？因為只係你報道嘅對象啊！我同你講完你唔信啊？過主唔好嘥我時間，揾第二個。你咪活喺佢嗰度，你同佢有冇生命嘅關係？你會唔係一個陌生人？寫明啊！你會唔會愛一個陌生人而願意蝕底啊？今日呢段嘅經文係一番話俾你聽，耶穌復活之後喺世上仍然未曾離開呢個世界嘅時候，佢到處去見佢嘅門徒，向佢哋顯現，向佢哋相遇，有彼得，有多馬，甚至升天之後，最後一個向保羅。復活嘅主要改變我哋嘅生命，最重要改變嘅生命嘅係將我哋成為一個願意牧養主嘅羊嘅一個牧者。我哋以為嗰啲叫報道，呢啲叫牧養啊。嗰啲一樣係牧養嚟嘅。如果報道你冇牧養嘅，冇捨命嘅，冇真正嘅認識嘅，冇真係愛嘅，嗰個咪叫牧養，嗰條拉客咋？各位弟兄姊妹，盼望呢一段耶穌復活未升天之前嘅呢段日子，大家去思想，你與呢個復活嘅主相遇。今日我哋唔會同肉身嘅主相遇，呢一位喺你嘅生命當中愛你、赦免你嘅罪、改變過你嘅生命，讓你知道人生係邊個先係最重要嘅主宰嘅呢一位，對你有幾真？當佢呼喚你，你愛我比自己更深嗎嘅時候，你認唔認識佢？你有冇被佢認識啊？你願意為佢而捨命啊？去牧養餵養主嘅羊，主嘅羊唔單止喺呢度，仲喺出邊。你願意成為一個牧者、信徒嘅牧者，或者專職嘅牧者？你有冇聽到主嘅呼召？你有冇遇到呢個復活嘅主啊？盼望大家喺呢一段嘅時間裏面，喺聖靈降臨節未嚟之前，我哋將我哋心專注喺主耶穌，佢係一個好牧者，對你嚟講係咪真㗎？佢有冇為你捨命啊？佢有冇認識你啊？你有冇認識佢啊？你有冇接受佢嘅呼召啊？你有冇俾佢委託咗你牧養嘅責任啊？你有冇牧養呢度嘅弟兄姊妹？你有牧養呢個世界啊？願我哋嘅心裏面向住主耶穌呢個好牧人，亦都讓我哋竟然有資格去學做一個好牧人。我哋同心祈禱。慈愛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我哋不配，但你竟然都愛我哋。我哋今日嚟到你嘅面前係因為我哋生命被你嘅生命所吸引，係因為我哋嘅生命被你嘅生命所拯救，係因為我哋呢度認識咗弟兄姊妹，我哋係生命嘅連結。主，求你讓我哋呢個嘅生命嘅家、生命嘅群體，讓我哋喺每日嘅生活嘅當中，用我哋嘅每一天都係一個讚美。我哋每一日嘅生活裏面
都係敬拜，更讓我哋嘅生命因為被你嘅愛所更新嘅時候，就願意愛我哋周圍嘅人，無論係我哋自己屋企裏面，我哋嘅朋友，或者喺街上面，我哋可能遇到嘅陌生人，包括嗰啲賣水貨嗰啲人，包括啲外邊嚟好似喺度破壞緊我哋香港嘅人，包括我哋唔中意嘅人。主，因為我哋都係同樣都係罪人，主就求你讓我哋體會到你嘅心腸。你係好牧人，好牧人為羊捨命，遇到危險、遇到蝕底嘅情況，你仍然係一個好牧人。主，求你就感動我哋各人，讓我哋都能夠回應你嘅愛。主啊，你知道我愛你。主，求你就將我哋成為你所授權嘅牧養者，將你嘅恩典傾倒喺我哋身上，使我哋在世嘅日子都能夠跟從你，成為一個好牧人。我哋感謝祈禱奉耶穌名求，阿門。